馬來西亞檳城一直係我心目中嘅第二宜居之選。今次嚟到檳城嘅 George Town 4日3夜消遣之旅，嘗試過當地嘅汕頭街出名4大天王食店，同埋當地嘅榴蓮，仲有經歷咗碼頭嘅探險之旅。到底以上嘅食店值唔值得推介？又或者我會唔會考慮緊從泰國移居到馬來西亞檳城？希望大家可以一齊同我發掘下呢個答案。呢間就係我喺檳城 George Town 裏邊租咗4日3夜嘅 guest house 啦。呢個 guest house 咧就係將個舊嘅物業咧就改裝成一個現代嘅 guest house，裏面有合宿啦，同埋有得係獨立嘅套房可以自己住嘅。雖然我租咗最大嗰間嘅獨立套房啦，咁但係價錢呢一啲都唔貴，4日3夜嘅價錢呢大概只係300左右嘅啫。如果呢度坐巴士過去馬六甲要幾耐到啊？7粒鐘啊？好耐，幾多錢啊？65。OK， 唔該。雖然係同一個嘅國家啦，馬六甲同埋檳城，咁如果真係要係喺呢一度過去咧，都真係非常之長嘅時間啊，7個鐘嘅啫。價錢就唔貴嘅，咁但係就辛苦啲咯。咁睇下你中意坐飛機舒服啲，定係還是要個價錢抵啲，咁就見仁見智啦。不過呢邊就真係好多 agents， 即係大家見到我一路行嘅時候，呢度咁多 agents 嘅原因呢，就係因為佢旁邊呢就係一個 bus terminal， 主要係通往馬來西亞唔同嘅省份啦，又或者去到泰國合艾之類嘅。不過呢度嘅新光大廣場呢，就已經比較舊式，冇咩商店好行噶啦。當日我就由泰國嘅丹樂出發啦，搭車過到嚟去檳城嘅 George Town， 咁其實都已經係傍晚嘅時分啦。嚟檳城呢，我就冇咩準備噶啦，因為我都唔係第一次，咁只不過想喺度唞下睇下嘢同埋食下嘢咁樣，咁所以呢，我就喺翻酒店嘅附近啦去行逛咗一陣。而我係去到第3日嘅時候呢，我先至知道原來我就住喺呢一個美食街汕頭街嘅附近。而呢個夜市嘅排檔呢，亦都真係好吸引我啊！咁所以呢，我都決定喺度食翻餐晚餐。嚟，係啊，大哥，10蚊啊！係 number。我未有啊。你俾我知啊！哦。等陣你俾我知。再加埋個水㗎。OK。老闆還有嗎？小中的，小的啊，小的啦，對。放哪裡32。去呢邊咧，咁我就嗌咗2道餸啦。咁啊，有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蟹肉炒貴挑，咁另外我叫佢加啲絲堪嘅，咁另外就蛙煎啦。咁呢個亦係細份嚟嘅，咁我覺得啱啱好，一個人份切細嘅咁，咁所以就即係啱晒我。佢就喺度降陣，非常之降陣，不過有少少辣咧，我覺得幾好食。好難得啊！即係平時食啲炒河粉咧，泰國食嗰啲炒河粉咧就冇呢度咁好食嘅，即係馬來西亞呢一種嘅炒法咯，係炒得野味啲啊！因為頭先咧我係未食到啲絲堪啦，因為真係好好食，佢嗰啲絲堪咧係真係有味嘅，同埋佢啲份量係唔少喎，一定要加，唔加你都係嘥咗。蠔仔都好鮮啊，今餐超抵，因為呢一個咧蠔仔煎蛋咧14令吉，即係講緊係28蚊港幣啊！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16。即係都係30蚊，咁啊，所以就抵押。跟住我就嗌咗一個類似豆腐嘅甜品啦，咁佢一定要加汁先好食嘅，唔加汁就普通啦。這兩個什麼味道？這個什麼味道啊？沒有知道。這是兩種味道，這是什麼榴蓮啊？這個不確定，老闆沒有。不確定。哦 ，OK 㗎。因為太多品種了，300多種。哦，是哦。冇關係啦。夜市門口嗰度呢，有檔小販嘅，咁我就同佢哋買咗一盒榴蓮啦。佢哋標榜呢就係有2種榴蓮，但係有一種榴蓮呢就比較大粒，食落去呢就非常之苦，可能係太熟啦，咁所以咬咗2啖呢就已經冇再食啦。
去到第二日嘅早上呢，我就依然都喺汕頭街度揾食啦。咁嗌咗個福建蝦麵，福建蝦麵呢係有2種唔同嘅麵組成嘅，都算係 OK 唔錯嘅。Toast 嘅話呢，我就覺得冇乜驚喜噶啦，不過就當係早餐嘅部分，我覺得可以嘅。George Town 咧我就唔係第一次去噶啦，咁其實咧之前都已經去過，咁所以我就冇話特別要去一啲老街嗰啲嘅名勝啦，又或者一啲唔同嘅商店，咁隨機咧就喺附近一啲嘅街市啦，或者一啲大街小巷裏邊去行下就已經好足夠。不過就喺行嘅過程都發現其實就冇咩地方好行，咁而同時間呢，真係太熱啦，馬來西亞喺10月份嘅時候真係超級熱。我唔知如果其他日子嘅話，會唔會仲更加熱？喺條街度行呢，仲更加辛苦。咁所以呢，我就見到有租車公司，我就不妨呢問一問佢哋租車嘅話幾多錢啦。Motorcycle rental how much? Scooter 1 day 35 for 24 hours. How much? 35. 35. Yeah. How about the car? Cheapest car you will come 140. 140. Yeah. Okay. Do you know about the parking? If I park on the road, the police they will No, come. there have for the road. There have many parking place. You can park there. Yeah. So they won't charge the No, bill. no. But you need to, if you no parking, you will charge. You need to find the parking lot. Oh, okay, Yeah. okay. But parking lot no need to pay. There have many. There have many on the street. Okay, okay. George Town 裏邊呢有一條巷呢就叫做 Love Lane。Love Lane 裏邊呢就有好多唔同嘅酒吧同埋餐廳。咁喺日頭嘅時候呢，行過去就完全冇特別嘅，所以一定要挑選夜晚嘅時候，嗰陣時呢先至係最墟冚同埋最多人嘅。好啦，而家咧就變咗過嚟去探廢墟啦，因為咧我想睇下咧過去蘭加瑞嗰隻船咧咁冇咗啊嘛，咁其實好多碼頭咧都接咗啦，咁而家就上嚟望一望睇下呢邊嘅情況究竟係點樣啦。因為隻五爪公龍打擾咗佢休息嘅。呢度個碼頭餐廳咧都破落啦，因為其實佢都已經係接咗啦。咁啊，淨係得個五爪金龍喺入邊住緊啦。咁啊，相信都冇營業都非常長嘅一段時間嘅啦。因為應該都係喺 Covid 開始嘅時候，直至到而家其實都冇人管理，咁所以就都完全唔掂。嚇？OK。好啦，啱啱咧就有實 Q 咁啊走入嚟咁同我講話，叫我唔可以喺度留低啦。咁啊，因為頭先咧我坐咗喺岸邊，咁就去 check 緊一啲關於呢隻船嘅歷史啦。咁其實咧呢隻船咧咁都係渡輪公司，咁其實佢係喺1920年開始，咁就喺呢一個檳城George Town 呢邊啦，咁就過去 Butterworth 嘅。咁因為呢幾年啦，咁就嗰個檳威大橋啦，咁其實起咗條橋出嚟啦，咁嗰個嘅船渡輪嘅嗰個嘅應用其實都越嚟越少啦。咁所以咧係2020年開始咧，就馬來西亞政府咧就開始對呢一個渡輪服務嘅更新嘅資助啦，或者一啲嘅支援啦，咁其實都已經係停止咗。咁所以咧佢啲渡輪咧都已經係減少咗啲服務，咁變相亦都有一啲冇被採用到嘅就棄置咗喺度啦。George Town 咧係一個四面俾海包圍嘅小島啦，咁所以咧去到任何嘅地方咧，幾乎都可以見到大海。
望到大海咧，就令到我一種好心曠神怡、好舒服嘅感覺。而我眼見呢，亦都見到好多當地人呢，喺呢一個假日嘅週末嘅時候呢，就喺度寧寧靜靜同埋親朋好友咁樣去過噶啦。14令吉咁大盤 ，OK 啊，好似執到好似唔夠啱我心水，即係同翻泰式嗰啲海鮮汁唔同。夠鮮嘅 ，OK， 不過熟得滯啫。2個令吉，馬來西亞食嘢都好抵食嘅，真係好抵食，有好多選擇，即係香港完全冇可能。嗱，馬來西亞呢個多元文化同埋個宗教呢，就真係非常之多嘅。所以大家都會見到有印度教同埋伊斯蘭教嘅寺廟都會同時存在於喺市內嘅。不過 George Town 裏邊呢，我真係好多地方都有探索過噶啦，咁所以我都唔去再入去再行或者再拍更加多嘢出嚟啦。有一點係比較可惜嘅就係我自己一個去旅行嘅時候呢，就比較少啲機會去到嗰啲嘅飯店，因為佢哋主要係小菜為主，咁所以呢，我都係食翻我自己嘅肉骨茶咁就算啦。九皇齋節咧就係源自於中國道教嘅節日嚟嘅，咁係每一年嘅農曆9月初1開始啦，就為期9日咧，信徒咧就會喺呢一段期間進行素食同埋齋戒噶啦，咁以至於祈求平安同埋福祉咁樣。香港咧就唔常見噶啦，泰國我就成日見到，咁當然馬來西亞必定會有啦。翻返去酒店休息之前呢，亦都喺汕頭街再揾咗啲甜品去食，其實都唔錯，可以試下。我哋呢度係汕頭街，呢個你講你去過嗰隻係牛肝冬。哦，呢、個叫做牛肝冬。哦，呢、個字，哇！你寫埋出嚟啊！真係唔該晒你。你睇，慢慢睇。Thank you 啊！頭先咧櫃台個小姐咧就真係好好人啊！咁頭先佢介紹得好詳盡啦，咁其實咧成個地圖咧，咁佢都寫埋俾個中文俾我睇，咁所以就成個汕頭街咁，其實佢有個4大天王啦，我上網都睇咗啦，咁有幾間唔同嘅鋪頭，咁有一間咧就係嗰個嘅鴨粉咧，咁其實好多人排隊嘅，同埋其實佢都同我講咗咧，因為我呢幾日咧都發現咗好多泰國人過咗嚟啦，咁原來係近期先至開始嘅，即係相對上泰國人仲多過其他國家嗰啲人啊，即係譬如大陸人啊，或者香港人，其實即係泰國人真係好多，即係佢賣榴蓮嗰啲，咁其實都係播緊啲泰文啊，阿來啊，咁所以就係啊，真係都為數不少啊！啊，有啲太熟啦，好似真係。唔同泰國嘅呢個就嗱，試下呢啲熟唔熟先。佢冇乜肉喎，啲核咧好大粒嘅，一摸上去咧就全部都係核嚟嘅。完全咬唔到肉，因為唔係好似我之前食嗰個咧，嗰個熟得滯咧，係完全食唔得落口，因為嗰個係苦啊，食落去係苦。呢個望落去係熟啦，但係就未去到話苦嗰種程度，都係有少少甜甜地。我真係冇肉，我真係冇肉。正式咧，而家就喺呢個汕頭街喺度試食啦，因為尋日咧就喺對面咧就食咗個糖水嘅啫，咁但係就唔係講緊個4大天王，而家就終於去食呢一個嘅4大天王其中之一啦，就拳記嘅鴨肉螺條啊，係啊，都係試下食嘅啫，比較腍啲，個湯都有味嘅，個湯其實都有味，但係又唔係話好重味精嗰啲。咁可能真係唔係用味精熬，咁所以就飲落去唔會話真係好唔舒服啊，係啊！我期望同埋真係實際去試到嗰種味係有少少落差嘅。如果你問我要去比較泰國嘅鴨肉同埋呢一度4大天王嘅其中一個啦，我揀翻泰國嘅鴨肉咯，係啊，不過嚟試下都 OK 嘅，可以試下。個雞腳都入味得嚟係有一種好獨特嘅
藥材味，定係一種滷汁嘅味，好獨特嘅滷汁嘅味。咁所以就係同埋好即係好佢好好咬口，因為腍得嚟係即係有嘢啜嗰種。去到最尾一日呢，我喺酒店 check out 嘅時候啦，我就去翻汕頭街呢一個嘅夜市。佢哋中午嘅時候呢，就已經開門嘅啦。我係第一次食到呢一個嘅肉骨茶，呢一度嘅肉骨茶仲好食過出邊嗰啲，真係唔可以走寶。呢個夜市我好推過喺汕頭街裏面嘅四天王，因為全部應有盡有，無論係質素定係價錢，絕對有得揮。